獻心先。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 CBCC 講機頻道。今日嘅主題係快樂主義。我係今日嘅主持人希希，我係布丁。咦，布丁，你有冇啲中意食嘅甜品㗎？我最中意食就係朱古力嘅。中意食朱古力啊？咁不如教你整一個生朱古力嘅甜品啦。咁我哋1、2、3去片。朱古力就可以整好多口味嘅喎，咁如果大家中意食抹茶味，可以買啲抹茶粉溝落去，變成一個抹茶嘅生朱古力。咁如果大家今日中意我哋呢個頻道，可以 follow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啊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